時唔話得啦啩，瞓喺頸嚟陪你揾女。真係上嘅。哦，唔好上咯。哎呀，冇，我呢排都唔知你做乜，機又唔覆，電話又唔咩啊。喂，咪先，你有冇得罪人啊？呢排冇啊，有冇私自未經人哋同意出人哋水啊？冇啦，行啦。咁啊真係有問題啊！喂，睇睇。做乜嘢啊？大佬拎手添。喂，早輪你話冇公開嘅。喂，做下看更幾好啊，係咪啊？幾好咯。B 一陣間咧，如果 JoJo 俾唔到啲咩合理嘅理由你，又冇事冇幹嘅咧，老快都要耍啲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嘛？啊，攞翻啲飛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，聽到嘢？你咧？冇喎，我都冇。開咗啦！喂，掹喎！喂，查林揾個登記先啦。做乜嘢？你搞乜鬼啊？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寫緊嘢啊！喂，掣喺邊啊？喂，開心啊！去咗邊啊？JoJo，呢度好邪啊！我哋走啊！冇可能咁邪嘅。啊，JoJo啊！你點啊？好邪啊！JoJo點啊？走啦！我哋快啲去拖埋道具明啊，攞啲辟邪架生嚟搞掂佢仲好啦。爸，起身吧，爸，起身啊！起身啊！有嘢啊！起身啊！阿媽有嘢啊！死咗！阿媽，你走啊！快走！哎呀，你條友撞鬼咩？咦，你好熟面口喎。點錯相啊？我唔識你㗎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啊？唔可以要我走！喂，咪住！哇，唉，你兩個樣好衰下喎，好唔掂喎，撞到污糟嘢。你知係咪污糟嘢？不過肯定唔乾淨。恭喜你啦！你撞到我，呢個冇。係咪㗎？路點喎？我就榮獲1992年度都市閒錢所舉辦嘅風水堪輿學答問大會嘅冠軍人馬新光頸嶺 Mission Impossible 嘅大粒物。我上個星期先去Tom Cruise 屋企睇風水，佢老婆 Nicole 咧幾正啊！喂，嗱，我好奇兼過癮啫，你點我試下？我唔收錢嘅。喂，俾佢試下。係咯，嗱，遠水不能救近火啊嘛！阿蔡伯麗都成日話啦，3個麻甩佬出錯都冇大肚啊嘛！幾多樓啊夠啦。嚇？喂，中意嚟㗎？死咗啦！人哋瞓得樣衰啲啊，還瓜老襯嘅真係。喂，咁你同佢講乜嘢啊？講咩2個字，收工。阿叔，老實地答我，
呢度最近發生咗啲咩事？冇啊，冇咩事啊。冇事，諗清楚啲好啊。生樓嗰個阿婆上個星期死咗啦。佢點死嘅？幾多歲90幾歲，壽終正寢。正，笑喪嚟㗎，行得。唔該，婆。喂，仲入嚟？阿婆，我知你好心㗎啦，不過我哋大個仔大個女啦嘛，咁呢啲啊等我哋自己嚟啦。你得閒翻屋企唞下啦吓。阿婆，慢慢行咯喎，真係唔該晒，拜拜。大佬麥大師啊，你冇嘢嘛？我咩啫？咁阿婆同你揸 lift 揸咗咁耐啊，起碼都同人講聲唔該啊嘛，基本禮貌嚟㗎嘛。唉，咁啊識多啲規矩咧，撞少啲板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明，我知道大師。哇，正啊！張床笠到咁冚，夠晒份量啊！阿哥你好，我係大粒麥噶。Tom Cruise 屋企都係我睇風水嘅啫。阿哥，你都幾好樣噶喎。你嗰個重要部位遮佢先啦。嗱就咁啦，開門見山啦。人有人格，鬼有鬼格啊！做鬼都有啲性格先得噶嘛。咁我哋咁多人喺度，咁你又同佢愛晒苦咁做埋啲不雅動作，未經人同意噶喎。咁同叫雞唔俾錢，迷奸人有乜分別咧？嗱咁啦，過住啦，啊！喂，大師啊，喂，好早玩料咁樣喎，夠鐘做先啦！你個臭家人俾我啊！頂你個肺話！呢條友啊，淫蕩鹹濕敗有求榮，貪生怕死，見賢思遷，背信棄義，呢無過犯，面目可憎，頭大冇腦，腦大生粗，粗多生路，頂你個肺！好咯，係嘛？大家男人我都知你嘅需要嘅，嗱，一人一鋪，慢慢坐低傾啦，係嘛？大粒麥都幾有料嘅喎，係嘛？嗱，就咁，我都算有啲朵嘅。嚟到請唔到你過主，我冇乜面噶嘛，老老實實點爭過主先？唔係話你講下笑啫係嘛？真嘅，真係好啊！呢個方法係最好啊！有性格啊你，我講聲俾佢哋聽先啊！喂，搞掂晒啦！喂，做咩？大師冇嘢啊！喂，大師幫手啊！喂，你幫手啊！喂，係啊！喂，大師，邊個搞你啊？大師，大師，冇嘢啊？冇嘢。走咗㗎啦。咦？我條頸都冇嘢喎，喂，掂晒，啲晒。大師啊，隻嘢點肯走嘅？係，難度好高㗎。我應承俾佢揼一鑊，佢咪走咯。大師，你真係令人尊敬啊！喂，快叫條女換衫先啦，仲有啊，叫佢以後唔好再紅當當咁啦。換衫啲嘢等我嚟啊！太粗，你又想啊？咦，大師啊，我條頸乜事都冇咯喎！你見到我乜事都冇㗎。喂，我哋咁夜咧去寶福山度裝啊，驚唔驚㗎？都話你見到我乜事都冇咯。Hello? Hello, Tom. How are you? How's your wife, Nicole? 啱啱去睇風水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All right, all right.
你啊，又話發燒唔舒服，仲帶我嚟睇戲？呢套啊，我重演完嚟有啲天若有情啊，唔睇唔得噶，好堅嘅。個女主角好索㗎。唔夠索咧，索住。阿 B 啊，隻波仔同我買定飛啊？哦。